我哋而家身處嘅朗寓嘅二座 C 單位啊，呢個係個586尺兩房半嘅單位嚟嘅。呢個 C 單位都會你望得到個景觀啦，都會係望返高怡村附近啦，一片嘅翠綠山景啦，非常之開揚嘅都會。呢個就係嗰個多用途房間啦。好開揚嘅客房，都係一如既往㗎啦。一個有窗嘅明廁嘅一個浴室。